啊喂！你嘅鄉長周新時，喂，有埋伏，快啲撤！快啲！快啲！快啲！王排將，王排將，起雲，起雲，快走啊！排將，快走啊！王排將，快走啊！快走，快啲走唔走啊！我唔可以走啊！牛仔，高佬，快啲走啊！王排將，王排將，走啊！快啲走，快啲走！嚟，讓你哋殺晒！追，一個都唔俾放過！死靚仔！
你夠肉啊！多謝你啊，大哥，多謝你救咗我。唔使多謝我，你仲係多謝嗰隻狼啊，係佢救咗你啊！狼肉嚟㗎，好似龍肉啊！嗰啲血都飲咗啦，仲怕食佢啲肉？誒，驅下寒啦，唔使俾錢啫，都唔使咁搏命係嘛？呢啲咩水嚟㗎？你以為烏龍茶咩？你支炮仔好正喎，20響，3斤1兩，無失槍，1918年德國製造嘅，靚槍嚟喎，靚槍啊！呢個你都行家嚟㗎喎嚇，嚟你都驅下寒啦。借花獻佛啫。你做咩㗎？我做生意嘅，蕩失路啫嘛。做生意嘅？快啲走啊！黃排長，快啲走啊！大哥，喂！大哥，等埋我啊！喂，黑大哥，喂，等埋我啊！大哥，你揾我做咩啊？一齊走入盤啊嘛！我哋非親非故，早就應該各行各路啦。你做咩跟住我啊？咁帶下路都得啩？好啊，你跟住我都得。不過呢個世界冇話唔使票噶。咩票啊？錢啊！我個仙都冇噶。你有支炮仔啊？唔得，我就算死喺沙漠呢一度，我都唔可以俾你噶。好啊，你唔使急住，實會有辦法嘅。嗯。條友仔啊！你夠膽打我？水壺都俾你打爛埋，邊個記咁多事啊？你亂咁殺生，我就要你！好，等你嚟啦！嚟啦！
命啊！我一世人闖蕩戈壁，開槍都係為咗求自保咋。如果唔係，我永遠都唔會開槍亂咁殺生。你得把遮啊！教訓我啦，等你！呢個衰人！支槍係我嘅，你喐就係偷。你要打狼，點解唔用你自己支炮仔啊？我明啦，你想用我支槍啊嘛？去發我啊！好啊！你條友仔忘恩負義，你想殺我啊？你夠膽你開槍啊！好啊，我開槍啊！嗱，我開槍，開啊！開槍啊！冇子彈嘅，冇子彈嘅，冇子彈嘅，冇嘅。冇子彈嘅槍有鬼用咩？誒，或者駱駝咧？駱駝啊！桃妹，桃妹，嗯？呢個衰人要走15年。桃妹。我憎死你啊！我憎死你啊！桃妹，你做咩啊，我媽媽？哎呀！二水，你啊，喂，俾我先啦！等陣先啦，人哋係客啊嘛。唔該啊。我同你哋洗啲衫佢。唔該晒啊。台子，呢個銀元你一直都冇用，我呢世都唔捨得用佢嘅。咁你還翻俾我啦，還翻俾我啊！喂，你做咩又蝦我媽媽？抖就抖咧就咁寫嘅，橫豎橫折橫咁啊2點，嗱再加橫咁就係啦，嗱呢個逗字咯。兄弟啊，你當翻到自己屋企得噶啦，隨便食啦，唔使理佢嘅。多謝晒。呢個細路係邊個噶？係古大叔執翻嚟嘅，我見佢冇阿爹冇阿媽咁可憐嘅，咪收養佢咯。兄弟啊，食啦，食啊！黃收龍點啊？落馬，落馬！你夾住啦，夾住啦！哇！你唔好去，等我去。點啊？想殺咗佢啊？我要食佢嘅肉，飲佢嘅血，先至可以生存噶嘛。邊個教你㗎？係我媽媽。
有水啊！有水啊！飲一啖先，飲先啦，係啊！快脆啲啦，好多啦！飲先，我先，我先。你係邊個？靚女，冇嚇親你啊嘛？冇。哎呀！快啲！快啲！你真啊！快啲！使搵啦！快啲！你支槍喺度啊！唔要啊！豆豆啊，你嗰邊匿埋先啦。你做咩啊？妹，你冇事底嘛？喂，你做咩啊？轉點喎？不死人才啊！有冇搞錯你？唔發就戇居啊！都離晒譜啊！咁都有你啊！喂，有封信啊！誒，你睇下。董世英，原來係你！董世英雄霸一方，就靠我哋兩個人，簡直係雞蛋碰石頭啦！大哥啊，乜你驚啊？我驚乜嘢啊？只要有酒有女人，我天不怕地不怕。如果我哋成功咗咧，冚唪唥10萬塊大洋。咁我哋兩個人一人一半啦，好唔好啊？你呢個書呆子，你都有兩下㗎吓？咪住，
一於去做啦。世英兄，因聞觀音廟一役大獲全勝，立下大功，現委任你為江北地區保安司令，並贈步槍30支，由我部參謀周海平、彭江連長押送。你繳獲嘅10萬銀券，交由周參謀點拾，喺11月20日前押送俾我部。屆時特邀董司令出席委任典禮。林下副軍士劉永祥。喂，彭連長，快啲起程啦喎！係周參謀。之後，情況點啊？呢一帶係馬匪刁德山嘅地盤，一定要小心啊！咁啊，前面就係將軍廟廢墟，我哋快啲去嗰邊避啊！小心啲啊！大家小心啲啊！喂，馬匪嚟啦！快走！梗係馬匪打劫啦，係刁德山嗰班人，請佢去幫手啊！唔關我哋嘅事，費事去劫呢個冤家。啊，咁你留喺度啊，我過去幫下手先。呀！喂，朱大爺，翻嚟啊！冇錯，要命啊！要命啊！我要命，我要命！快啦！兄弟，你冇事嘛？冇事。喂，你唔識講再殺絕啦話？你識乜嘢？哎呀，唔好打啦！咩過嚟啊？唉，最衰啦你啊！兄弟啊，呢啲馬匪一個都唔可以留噶，唔係我話，更多啲馬匪會捲土重嚟嘅。唐老大，我哋該起程啦。冇錯，你去邊度啊？董家屯。啊，咁唔得噶，戰一下啲馬匪就會追上嚟嘅。咁即係走啦。唔得，今晚就留喺度，我哋邊度都唔去。同志位下。你揾到未啊？喂，我諗佢哋早就走咗啦，點會留喺度啊？
齊追！要追到佢哋，一定要為你兄弟報仇！嚟追！大哥，佢係個女仔嚟噶，係個女仔嚟噶。你點知㗎？我琴晚我琴晚同佢，哦，你琴晚索友啊你啊？我冇啊，我真係冇啊。你點會唔知㗎？全世界都知佢係女仔，係得你唔知咋？你啊？我真係唔知喎，我真係唔知道喎。辛亥武昌起義，舉國上下推翻滿清，建立民國，我哋應該唔好喐啊！交咗音。我董世英成世人都係為咗大家嘅利益，對嗰啲造謠惑眾，我絕唔會容忍嘅。我今日如果唔槍斃咗佢，我嘅薄殼槍啊，亦唔會應承嘅。諸位，我話俾你哋知，李鄉長周新市私通革命黨，佢哋捐咗10萬大洋俾南方政府，我董世英神通廣大，將佢哋全部搞死喺觀音廟度。亂黨作反，全國時局混亂，淨係多事之秋。大家都係方圓80里嘅頭面人物，今日請大家嚟就係共商應變之時嘅。好啦，為咗保境安良，維持現狀，一定要諗個辦法。照你嘅高見呢，一係招兵買馬，增強防力；二係同臨夏副使劉將軍拉好關係，受佢哋保護，我哋就可以阻止西進嘅北伐軍啦。咁咪要捐錢咯喎。係啊，我要捐錢啊！咁捐幾多啊？每人1萬大洋。哇！1萬大洋咁多錢啊？咁多哇！邊度揾咁多錢喎？過㗎啦。咁就請大家喺應捐簿上簽上你哋嘅大名啦。簽。大小姐翻嚟啦，我爹唔喺度咩？喺度啊。好，你幫唐老大點貨。係。接一接，快啲啊！好啊，參謀周海平，恭喜董司令。彭江，恭喜董司令。都未上任咧。好槍啊！你哋一路平安啊嘛？平安。平安。係平安，抑或唔平安啊？我講嘅平安咧，即係話我哋兩兄弟都好平安。我話唔平安咧，係同埋一齊行嗰幾位兄弟行到半路咧，俾人打死晒。係咁嘅，我哋過嚟嗰陣咧遇到馬匪，我哋班兄弟仲同啲馬匪打咗場添啊！
咁實係馬匪刁德山啊！係啊，誒，劉將軍嘅三姨太生咗未啊？你講啊，生咗生咗未未啊？講埋啦，啊？你講啊，你生個仔啊，因為生個女啊？你講，你講啦，你講啦，仔定女啫啊？爹啊，劉將軍邊有三姨太啫？咁咪係咯。爹啊，你做咩同我哋講笑啊？我冇講笑啊！董司令真係識講笑啊！劉將軍邊有三姨太？邊有三姨太嚟㗎？邊度係啊？冇，真係邊度有啫？爹啊，你咁咪即係喺度考人？萬事都要小心啊！喺將軍廟，如果唔係佢哋救我啊，恐怕你都冇咗呢個女啦。啊咁樣你係咪應該多謝下人哋咧？多謝，梗係要多謝啦！老大，攞50個大洋嚟。唔得，100，至少要100。好，100就100啦。爹啊，你個女條命啊，幾多大洋都換唔翻嚟噶。咁啊，梗係啦，乜嘢都換翻嚟噶嘛。如鳳佢阿媽咧一早就過身，我自細就縱壞咗佢咯。團裏邊嘅大小事都係佢講咗算嘅。咁啊係啊！將軍廟一戰呢，睇到董小姐身手不凡，真係女中豪傑嚟㗎。你哋兩個咩時候翻臨下？聽日翻㗎啦。聽日乜咁快㗎？係啊，要喺11月20號之前將啲大洋押翻去臨下啊嘛。冇錯。老大，抬10萬大洋過嚟，係俾周參謀長點收。嚟飲啦！我入滿佢啊！好啊，嚟，飲啦！飲啦，嚟，唔該，唔該晒。唔飲啦，一齊揾杯啦！唔飲啦，我仲有事啊！俾我啫喎！唔係咧，我真係有事啊！死仔嘛！喂，飲有事啊！唔飲啦！真係嚟！劉少爺，乜係你啊？老爺喺唔喺度啊？喺度啊！入啊！你睇下人哋美國啲嘢就係靚嘅。志謀啊，呢圍要你破費啦。姨長見外啦。志謀啊，你呢次係咪又臨下嚟㗎？3個月之前呢，我去南疆出公差，聽講如鳳表妹已經押駱駝隊翻嚟啦，所以咧我係專程嚟探望姨長你嘅。探望我？你啊，係探望你嘅如鳳表妹先至係真嘅話。姨長你笑我啦。長呢，掹咗支狂槍，砰砰，輸晒，一齊敬我你個黃連長，大家一齊飲啊！走啦，起程啦，搞掂晒咯，唔使急啊！你哋聽我講下，你哋知唔知啊？將軍廟真正嘅大英雄就係佢啦！坐低，各位，周參謀咧就係你哋嘅救命恩人啊！大家敬佢一杯，敬佢一杯。喂，唔得嘅，軍隊在身，我唔可以飲酒嘅。你飲先啊，你飲啊！你急乜嘢啫？呢10萬大洋已經放咗我哋嘅手啦。唔係喎，我驚。你驚乜嘢啊？唔使驚，嚟，你哋飲。人飲得嘅。你都唔係做生意嘅人，係咪？飲啊！唔好停，咁失路。你唔飲酒，一唔飲酒，二唔貪財，三唔要女人。你係正人君子，你係書呆子。不嬲都咁豪爽嘅。
個二嚟，你唔係做生意嘅，你係乜係嘢先？我睇你係革命黨，係咪？乜你咁睇得起我啊？小財咧我就唔貪嘅，要發咧就發大財。再加上啊，男人邊個唔好識？我要嘅係上等貨啊，知未？咁董家小姐就係上等貨啦，係咩？係咪啊？冚咗俾你睇出嚟。我講得啱唔啱啊？嚟有。議長啊，劉將軍嘅意思係請你11月20日前往接受委任狀，並共同商討西北防。係啊，要趕緊做啲準備先得啊。 11月20仲係個好日子添。啊我娘親嘅意思係想請議長你作主，係咪將我同如鳳表妹嘅婚事一齊做？咁咪雙喜臨門咯。好，喺臨下就同你哋辦喜事，搵個雙喜臨門啊！到時咧再將劉將軍亦請嚟做證婚人，咁你就風光啦啊！我哋廣邀軍政各界朋友，宴開百席，達官雲集，咁呢個場面實係好轟動噶啊！議長啊，到時就要你破費咯喎。議長啊，押運槍支嘅周參謀、彭連長佢哋人呢？係啊，佢哋點收咗10萬大洋，聽日一早就上路翻臨下。哦，咁多？議長啊，咁周參謀長係點㗎？幾大年紀啊？好後生，20零歲到咯。 20零歲？咁彭剛呢？佢啊生得好高大啊，光頭嘅，30零歲到咯。起身。報告，經理長官，你知唔知我邊個啊？唔知道。但係我知道你唔係彭光連長，你係一個革命黨人，係個劉爺。你條咁嘅友仔，食咗炮子彈啊！居然呃我兒長啲錢，死你佢！起身，起身！你就係喺大西北鼎鼎有名嘅遊俠黑陀頭，有膽識，有膽識，夠膽闖入我董家團，搞搞震啊！好玩，好玩啊！好，你將周參謀、彭連長佢哋捉去邊度？佢哋罪有應得，一齊去向閻羅王報到啦！你嘅同黨呢？10萬大洋喺邊度？你叫聲我黑大爺，我就話俾你知，用口硬啊！講喺邊度？你幾硬撐喎？你講！我喺度，起手！舒大爺，你哋係送死啊！快啲走啊！
行開，拎住。徐太极，徐太极。徐太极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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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你放心啦，就算我哋死咗，都會有無數嘅後來人為我哋報仇嘅。算啦，我係可惜個10萬大洋啫。我話姨丈啊，嗰兩條友仔認真太可惡啦，點咁呃姨丈你啲錢，真係要好咁教訓下佢哋嘅。哎呀，我老咯。但係你老當益壯，身手不減當年啊，打到嗰條友仔啊一仆一碌咁，我今日呢真係大開眼界啊，姨丈。爹，放咗佢哋。乜嘢？你即刻放咗佢哋。放咗佢哋？點解啊？因為佢哋係我嘅救命恩人。嗯？恩人？佢係亂黨，係革命黨人，係你嘅爹嘅死對頭。唔槍斃佢哋已經着數咗佢啦。你點可以忘恩負義？點可以唔守信義啊？對佢哋呢種人就係唔能夠守信義。姨丈講得啱啊！聽我講啊，玉鳳，呢啲亂黨分子咧，唔單止造反鬧事，仲敢嚟呃姨丈啲錢。你話唔教訓下佢哋點得啊？呃錢？你以為我唔知道啲錢係點樣嚟㗎？點嚟㗎？呢啲錢都係老百姓捐俾革命政府嘅錢。咩呃錢啊？搶錢啊？究竟係邊個做嘅？你講邊個？係阿爹，仲有你呢個為虎作倀嘅走狗。好，夠啦，夠啦！你呢個婦道人家，男人嘅事要你嚟管，使乜你管啊？你頑固，你封建，你好啦，唔使勞氣嘅，有事慢慢商量嘛，都係一家。點啊？點啊？仲攞戇居居做咩啫？快啲抬入去啦！我哋住喺度啊！好聲好聲啊！好聲，張大哥，你點啊？張大哥，你點啊？你唔好理我啊！快啲睇下大哥先啊！咁你自己呢？快啲去啊！兄弟，黑大哥點啊？你要睇下佢。黑大哥，黑大哥，你點啊？唔好理我，快啲去照顧書呆子啊！快啲啦！我照顧邊個好啊？快啲去手！你哋幾個去大水溝嗰邊，快啲，動作快啲！快啲，去啦！你哋幾個去東沙灘，去西涼山去守，搵到佢哋，我攞你哋嘅命！快啲！你哋快啲去玩，快啲！快啲！二張，我哋去南城度揾下。好，快啲走！走！我就唔信嗰兩條友仔能夠上得天。二長啊，唔使咁勞氣嘅。咩話？
唔使咁勞氣，我董世英一世英名，哼，竟然會上當，俾人呃咗我10萬大洋，點會唔嬲啊？啊！佢哋可以喺我哋視線底下走啦，我諗肯定係暗中有人相助。啊？咩人啊？只要假以時日，佢自己會露出嚟嘅。乜得我講？阿鳳啊，去邊度啊？我去騎馬。唔准去！點解？唉，阿鳳啊，你點解唔好好地諗下？你表哥呢次係專程為你嚟噶，咁多日啊，你從來都唔陪下佢，成日跑出去做咩啊？阿鳳啊，你就聽下爹話，乖乖地留喺屋企陪下你表哥罷啦。啊？唔得，我要出去。翻嚟！你聽住啊！你同你表哥嘅婚事已經定喺11月20日臨夏舉行，時間唔多啦，你要好好地準備嫁妝。唔得，我唔嫁。唔嫁？你癲咗啊？啊！你同你表哥嘅婚事一早就定咗噶啦嘛，你點可以反悔噶？啊！爹，係。我承認係我反悔，表哥，對唔住，我唔可以嫁俾如鳳，我好愛你嘅，呢啲你都知噶。你。冇錯，我哋有過一段好美好嘅日子。但係而家我大個咗，唔再係以前嘅我啦。我要行我自己嘅路。你有心上人？係。乜嘢？嗰個靚仔係邊個？等我槍斃咗佢！爹，唔好啊，二長，只要表妹能夠得到幸福嘅話，我個人嘅犧牲算得乜嘢呢？表哥，你真係好啦。你係個好人啊！冇嘢。咦？鳳姐姐嚟啦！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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鳳姐姐，大寶，你嚟啦！快啲我哋屋企啊！呢次有酒飲啦！嚟啊！嚟啦！你點啊？好啲未啊？誒，好多啦，多謝你喎。邊個嚟嘅？多謝晒啊！叔叔，等埋我，等埋我。佢哋係中意飲酒。我哋散步好嗎？好啊。吓。
叔叔啊，我仲想飲啊。你仲想飲啊？好，嚟，好好飲啊。好飲咧。叔叔，俾啲我啦。好，唔准飲啊，放低。你點解嚟咗嘅？我同佢玩下啫嘛。好嘅，你唔教佢，加埋晒啲衰嘢，成日教佢玩槍啊、飲酒啊，你想佢好似你咁啊？呢啲酒啊，唔准飲啊！蛋蛋，同我追，快啲幫我追！快，好妹！蛋蛋，快啲啦，快啲幫我追！嚟咯！好妹！你係一位推翻專制、建立民國嘅革命黨人，係我崇拜嘅大英雄。但係而家我爹呢個老頑固，將你打成咁樣，我應該慚愧啊！真。雨鳳啊，聽你咁樣講，就好似我喺沙漠裏邊搵到綠洲咁舒服啊！真嘅，真嘅，我好開心啊！係啦，我專帶甜瓜嚟啊！呢啲甜瓜有大量嘅維他命，對你嘅傷好有好處噶。冇刀添，我去攞。好啊。你點解唔用㗎？唔捨得用啊？肚餓都唔用啊？都唔用啫，寧願餓死都唔用啊！唔用有咩用㗎？我話俾你知啊，佢個用處好大噶，佢為我帶嚟好運啊！我做咩事都要問過佢噶。佢識講嘢㗎咩？真係蠢啊！嚟，睇住啊！如果係人頭咧，我就有好運；如果係字咧，就會有災難噶啦。哦。攞槍啊！我已經插咗。大家唔好喐啊！我差冇咁冚啊！盲咗眼都冚到啦！
桃妹，桃妹，你冇死啊！桃妹，桃妹啊，桃妹，豆豆係你嘅仔。啊！桃妹啊！你出嚟！快啲啦！你知唔知邊個係將我打成咁噶？你知唔知邊個殺咗我10幾兄弟啊？我點知啊？就係你個心上人同埋個高佬。你亂講！亂講！向南80里有間土牆屋，後院係染布嘅，門口仲有個爛千秋架。你以為我唔知道咩？一定係你跟蹤我，你將我哋點啊？點樣？我哋10幾支槍一齊向佢開火，你會話點啊？喜雲，唔准走，企度！喜雲，你淨係識掛住喜雲嘅啫。放手！放咩手啊？我係你未婚夫嚟噶，點解放啊？你無恥！你下流！你放開我！你個衰人！放手！我遲早都係你老公嚟嘅，你唔好嗌。你放手！我唔會嫁俾你噶，冇可能噶！翠花！翠花！爹！哎呦！翠花！翠花！桃妹，豆豆，係我對唔住你哋，係我害咗你哋。周喜雲，你喺邊度啊？要練槍，首先就要了解槍。德國毛瑟槍，裝彈量20發，所以俗稱20響，亦都叫做盒子炮。可見佢威力強大，有效射程係1000米，精確射擊200米，口徑係7.63毫米，可以點射又可以連發。佢備有木托，可以裝喺槍柄上，所以就叫做薄殼槍。佢有72件零配件，製造精密，結構堅固，係當今嘅名槍。
用槍嗰陣根本就唔使你去瞄準，而係用心去瞄準，用感覺去瞄準。槍係人體嘅一部分，人未喐，槍唔喐；心要喐，槍亦都喐，達到人槍合一嘅至高境界。好啦，你準備下啦，聽到聲音就射擊。冇錯。高啲，高啲啊！瞄高啲啊！唔好打，唔好打，停低，停低。好啊。你呢個衰人，我一定要揾到你！黑囚陀，你又飲醉酒啊？你搞乜鬼啊？咁咪係咯，呢班都係正龜蛋嚟㗎，專門喺我飲醉嗰陣嚟偷襲我哋。你醜靚仔，係將軍廟，你斷咗我財路，殺咗我啲兄弟。今日我要打死你！咪住，李生，唔好亂嚟啊！老大，你唔記得死咗啲兄弟啦咩吓？死你去啦！黑頭頭、張喜雲，你哋扮成劉將軍嘅部下，混入董家團搞搞震，全面大西北。好，有膽量，多謝喎。你哋呢次會搵到幾多錢啊？呢個先至係我刁德山最感興趣嘅。話唔埋，我哋仲可以合作啊嘛！吓，大家發財！刁德山，今日落喺你嘅手度，你想點就點啦。董家團嗰單嘢有咩着數，你就唔使發夢啦。你到底合唔合作？你個死雞仔！合唔合作？合唔合作？快啲講，合唔合作？我同你合作，我同你合作啊！諗清楚啦嘛？鼠大子，你亂噏乜嘢啊？我同你合作啊！咩話？鼠大子，你唔好講條財路俾佢哋聽啊！我同你合作啊！你仲係呢條靚仔識時務，快啲講10萬大洋啊！10萬大洋，董世英佢哋今日押住10萬大洋去咗臨下，有幾多人馬？就一架馬車10幾個人咯。真啊！睇嚟呢次好易得手嘅啫喎。老大，唔好信佢哋嘅，情報係假嘅，不如殺咗佢哋啦。收聲，係真下假，到時就知噶嘛。李生，你同我握住佢哋，有咩意欲嘅話，你同我槍斃佢。知啦。嚟啦！打發財啦呢次。乜架馬車咁輕嘅？係喎。各位兄弟，邊個搶到咪邊個嘅，衝啊！衝啊！黑頭唔見咗，張喜雲唔見咗啦！好啦，冇理佢啦，小心啲啦！先啦！快啲！
衝出去，快啲衝出去！二長，我哋衝唔出去喎！你哋衰細，唔好驚，既然衝唔出去，我哋就同佢哋搏過。兄弟，攞槍啊！攞槍！落馬！快啲落馬！快啲落馬！我哋大樣啊！牛占雄，睇你走到去邊！哎呀！哎呀！哎呀！哎呦！放工啦！求下你放開我，放工啦！哎呀！哎住！快喐！快喐！大哥！
如鳳啊，我哋走啦。唔走，你唔使理我，你走啊！如鳳啊，我唔會忘記你，你自己多啲保重。再見，再見。喂，唔係一人一半咩？全部都俾革命黨啦。多謝晒你。喂，你去邊啊？我而家無牽無掛，天咁大，地咁大，任我闖，任我當，保重啦。